其實光頭都有靚仔嘅，但係唔多。我哋唔係咯，係啊我哋唔係。大家好啊，歡迎嚟到90後生活投資頻道，我係史蒂夫。我係大夫。呢個新冠狀病毒咧就持續咗差唔多1年啦。咁新加坡咧暫時咧都係控制得非常之好嘅，好似依家啲社區感染都係介乎喺個位數字嘅喎。冇錯啦，咁喺過去嘅1年咧，大家都可能好難出到國啦，而且生活都可能受到好大嘅影響啦。但係呢幾個月咧，新加坡控制疫情真係控制得非常之好。基本上大家都可以回復翻正常嘅生活啦，亦都可以出去同朋友食下飯啊、飲下酒啊咁樣嘅。咁當然啦，某啲場所譬如話卡拉 OK 啊、club 呢啲場所啦，當然就仲未開翻，因為我哋都非常之小心啲疫情會再爆發㗎嘛。咁除咗呢啲之外咧，我哋日常生活嘅其他部分咧，基本上已經係重啟翻同埋已經回翻正常㗎啦。係啦，依家嘅聚會人數咧都好似去到8個人喎，依家都非常之好我覺得。對你打波嘅人士嚟講，當然係非常之好嘅消息啦，因為終於可以打4打4啦。因為以前嗰個5個人咧，真係令到我哋非常之辛苦，好尷尬呢個最重要。又唔可以打3-3，最多都係打2啦，2又冇人喎。依家終於俾我哋等到啦，咁都係要多謝政府啦，亦都要多謝大家嘅配合嘅。冇錯啦。好啦，咁呢條片究竟我哋想講啲咩呢？咁其實我哋想講嘅嘢咧，就係想檢討一下，究竟新加坡做咗啲乜嘢，令到依家嘅疫情係控制得十分之好嘅呢？冇錯啦。好啦，事不宜遲啦，咁我哋即刻嚟數一下，究竟新加坡做咗啲乜嘢，令到呢個疫情控制得咁好啦？喺依家。好啦，第一點啊，就係呢個政府嘅反應十分之迅速啊！早喺上年嘅1月咧，咁其實新冠狀病毒就已經入到嚟新加坡㗎啦。咁喺嗰陣時咧，新加坡政府好好啦，佢當見到有一啲染咗病嘅人嘅時候咧，佢就會即刻追蹤究竟呢個源頭來自邊度咧？譬如係來自某個國家過嚟嘅，咁佢哋就即刻追蹤，然之後就掌握到啲資料咧，控制起上嚟都比較方便嘅。咁如果可以咁樣追蹤嘅話咧，咁就好容易揾到啲密切嘅接觸者啦，然後再隔離佢哋，咁就令到呢個傳染嘅可能性降到最低嘅。係啦，但係好可惜嘅係去到大概2-3月嘅時候咧，咁工人嘅宿舍就開始突然間爆發咗呢個新冠狀病毒啦。咁因為工人宿舍咧就比較密集啊啲人住啦，所以咧嗰陣時新加坡嘅疫情真係非常之嚴峻嘅。咁新加坡政府咧就喺3月左右啦，就話俾大家聽，4月開始咧，我哋就會進行呢個 circuit breaker 嘅。咁咧 circuit breaker 咧簡單啲嚟講就係將部分嘅設施咧就關閉，係啦，令到大家聚集嘅可能性減低咁樣嘅意思嘅啫。係啦，同一時間嗰時關口咧，即係可能機場啊、港口呢啲地方都開始關閉咗㗎咯喎。係啊，好似話有史以嚟第一次關閉呢個機場航廈嘅新加坡。咁都係非常之歷史嘅一刻啦，但我覺得唔係一件好事啦，所以咁喺 circuit breaker 嘅時候咧，政府就話俾大家聽，一啲非必要嘅場所咧係關閉嘅，譬如啱先大夫提到嘅卡拉 OK 啊，或者一啲娛樂場所好似 clubbing 啊等等嘅嘢咧，都全部關閉嘅。另外啊，一啲 hawker centre 嘅一啲堂食措施咧，都係關閉咗嘅嗰個時候。冇錯，我覺得嗰陣時咧，我哋 work from home 嘅時候咧，係每日都要落去買翻到屋企食嘅。就唔可以喺嗰度食嘅，咁都有效咁阻隔咗大家嘅接觸啦。都係㗎，同埋咧嗰陣時 circuit breaker 嘅時候，好似我記得咧幾日之後咧，咁啲貼紙就貼晒嗰啲咩交叉啊、1米距離嗰啲咧，全部就已經貼晒，真係非常之迅速啊啲嘢。冇錯，好似一夜之間咧就變咗另一個國家咁嗰陣時覺得。嗰陣時咧，你會見到譬如係一啲公園嘅凳啊，又或者係一啲hawker centre 嘅台啊，佢哋都用一啲嘢包住啊。咁啊，好明顯話俾你聽咧，你唔好坐喺嗰度啊，你坐嗰度咧就好大鑊㗎咁樣。咁呢啲咁樣嘅措施咧，都可以令到我哋啲市民咧更加容易知道，究竟呢樣嘢應唔應該做，因為你已經封咗啦。冇錯。易啲理解咯。咁去到4月尾開始咧，咁新加坡政府又再宣布延長呢個 CB 啊，因為見到個疫情啊仲未變好啊，咁我都覺得呢個係一個非常之明智嘅決定嚟嘅，因為冇理由個數字仍然上升嘅時候，你話開翻個關口㗎嘛，所以我都非常之理解嘅。係啦，雖然呢個當時嘅 CB 延長咧係對市民嘅生活咧係造成影響啦，但係咧我覺得呢個都係無可厚非嘅，因為要控制疫情咧，為咗避免以後疫情再爆發咧，我覺得 CB 延長呢個措施其實真係有必要嘅。係啦，咁延長 CB 嘅同時咧，亦都有更加多嘅鋪頭咧係關閉嘅喎。譬如就好似理髮鋪咁啦，係咪對你影響好大？係啊，嗰陣時我差唔多係已經好似2-3個月冇剪過頭髮，都頭髮非常之長，係。不過都冇所謂啦，因為 work from home 就冇乜所謂，唔使見人啊嘛。係啦，而我嘅話咧，我記得我嗰陣時諗住月尾諗住剪頭髮嘛，4月尾咁樣，點知佢哋話封咗個 salon 咁樣，冇辦法啦，咁唯有等啦。當時係應該係我有記錄以嚟嘅最長頭髮嘅一個時期嚟㗎。冇錯，我應該都係。係啊，真係刻骨銘心嘅呢樣嘢，係啦。我有啲朋友咧就非常之有趣嘅，因為佢哋知道 salon 咧準備關閉啊嘛，咁佢哋就買咗個鏟，買咗個鏟之後咧，佢就將自己個頭鏟光啦，因為work from home啊嘛，咁大家都見唔到大家噶嘛，咁
咁所以佢哋就非常之聰明，揾個鏟咧就自己鏟晒啲頭髮佢，係啦，咁就唔使再剪頭髮咯，一舉兩得，又慳埋啲錢，係咪？其實真係幾正嘅呢個，如果唔使翻工嘅時候，但我冇呢個勇氣咯，我都係，係啦，因為可能突然間話開翻咁你就 GG 啦，係啦，咁其實光頭都有靚仔嘅，但係唔多，我哋唔係咯，係我哋唔係。除咗啱先提到嘅 salon 之外咧，亦都有一啲鋪頭咧。係臨時話俾你聽要關閉喎，亦都引起咗新加坡市民嘅好大迴響嘅喎。冇錯，就係呢個珍珠奶茶鋪啦。係啦，係啦，珍珠奶茶鋪啦。咁新加坡人有幾中意珍珠奶茶，我諗都唔使多講啦，係咪先？我哋成日都見到珍珠奶茶鋪前面排咗好長嘅長龍啦。係啊。係啦，咁我覺得喺新加坡嘅人其實係冇珍珠奶茶應該都係唔得㗎啦。咁所以喺呢個 CB 延期之前1個鐘咧，咁因為珍珠奶茶鋪隔日就要關閉啦嘛，咁就所以喺關閉嘅前一晚咧，好多市民都特登去珍珠奶茶鋪排隊買最後一杯珍珠奶茶。咁我嗰陣時都覺得新加坡市民真係非常之有趣同得意嘅。咁除咗呢個理髮鋪排長龍之外咧，呢個珍珠奶茶鋪都排長龍咧，真係一個非常之有趣嘅一個現象。但係我都非常之理解大家點解咁中意珍珠奶茶，因為我都好中意飲嘅。咁傳聞咧喺呢個珍珠奶茶鋪關閉嘅前一晚咧，有一間珍珠奶茶鋪啊，佢喺當晚就收到150張嘅訂單啊！係啊，真係好誇張，都睇得出新加坡人係幾咁中意飲珍珠奶茶啦，係咪先？第二個點解新加坡可以咁有效咁控制疫情咧？就因為佢有呢個嚴格嘅防疫措施啊！唔單止佢有呢個措施啊，而且佢係執行得非常之好㗎。就例如係咧，新加坡政府就話我哋出街嘅時候咧，一定要戴翻口罩啊，去避免呢個病毒嘅傳播啦。咁當時就話，如果你唔戴口罩俾人捉到嘅第一次咧，佢會罰300蚊嘅新幣嘅。咁如果第二次再俾人捉到你唔戴口罩咧，係會罰1000蚊嘅新幣嘅。咁大家諗下呢個刑罰幾咁重啦，係咪先？咁所以大家咧都非常之遵守呢個規則嘅，就一定出街就戴口罩啦。咁我當時我出街都見到其實大部分人啊，超過99%人都係戴咗口罩嘅。我好似聽過，如果你違反咗戴口罩呢個規例嘅話咧，咁有可能啊，如果你係外國人嘅話咧，佢會俾人逐出境嘅喎。其實都唔出奇嘅，因為新加坡政府係真係非常之嚴咯，對控制疫情呢件事上邊。咁如果真係有人咧違反咗呢啲規矩嘅話咧，我諗新加坡政府都毫不留情會將佢驅逐出境嘅。因為今次疫情真係唔係講笑，所以我諗大家應該都有責任去遵守啲規則啦，以免呢個病毒繼續嘅傳播啦。係啦，除咗呢個口罩之外咧，咁1米嘅社交距離咧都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一個措施嚟嘅。係啦，冇錯啊！當時咧新加坡亦都請咗好多人去做呢個社交距離大使啦。咁你就會喺街啊或者啲場所入邊睇下大家有冇遵守呢個社交距離嘅規則嘅。咁如果咧你違反咗呢個社交距離嘅規則嘅話咧，其實最高刑罰咧係10000蚊新幣㗎。而且仲會有可能會監禁6個月啊！咁大家諗下呢個刑罰係幾咁重啦，係咪先？真係好重啊！俾我聽到啊，真係一定唔敢違反呢樣嘢。冇錯，特別我哋外國人啦，更加係唔敢違反啦。係啦，我哋會遵守呢個規則嘅。係啦，咁如果你哋出街嘅時候，應該都大家都會見到一啲 social distance ambassador 咧，佢哋都會帶住一個牌啦。我當時我試過喺呢個 East Coast 嗰度踩單車咧，我係見到一班嗰啲社交距離大使係巡邏嘅喺嗰度，我都見過，係啊。真係非常之多似地氈式搜索，冇錯。踩完單車即刻翻屋企啦，唔好玩啦，係啦，真係好危險啊！係啦，所以大家真係唔好低估新加坡政府執行呢啲法律嘅能力啦，同埋佢嘅效率嘅，係啦。其實新加坡政府都仲係好嚴謹咁樣執行緊呢啲法律啦，亦都避免呢個病毒嘅再爆發嘅，係啦。其實睇得出佢都非常之小心啦。even 喺依家呢個疫情已經係冇咁嚴重嘅時候，冇錯。除咗呢個口罩啦，同埋呢個嘅1米社交距離之外咧，仲有一個非常之重要嘅措施啊，亦都係非常之嚴格嘅，就係當你入去一啲商場嘅時候啊，你係需要掃描嗰個 QR code 啊，再量埋體溫啊。如果2樣嘢都符合嘅時候咧，你先可以入到呢個商場。我諗都唔止商場，我諗好多地方都要啊，依家係啊。譬如話 supermarket 啦，你去公園啊、hawker centre，任何地方都係要掃一掃 QR code，而 record 翻你嘅位置先啦，然後再量體溫，睇你有冇發燒啊呢啲咁嘅病徵嘅，先可以入到去嘅。其實都好嚴格嘅，真係。好似真係好似打波我都要嘅。同埋呢個翻工翻公司啊，冇錯，我哋都要掃描呢個 QR code 啦，然後再量埋體溫咧。你先可以翻到公司嘅。咁呢個掃 QR code 嘅措施咧，亦都非常之有效啦。因為如果當有人真係感染咗嘅時候咧，政府都可以好迅速咁揾到呢啲密切嘅接觸者，同埋去過邊度啦。亦都可以第一時間同公眾講呢啲地方係可能有感染者喎，大家去嘅時候要小心啦咁樣嘅。冇錯啦，咁政府咧都非常之細心啦，知道有啲老人家未必識用呢個 smartphone 係咪？所以咧佢喺近排咧都推出咗呢個 token。係啦，咁個 token 咧就係只要 scan 嗰個 token 咧，你咧就可以入到嗰啲商場啊、
或者你想去嘅地方啦。咁呢個都係非常之好嘅措施，我覺得。好貼心嘅措施啊！呢個 caring 呢樣嘢啫。第三樣嘢當然唔少得嘅咧，就係大家市民嘅配合啦，係咪？冇錯。冇市民嘅配合咧，咁好多嘢都做唔到噶嘛。冇錯啦。大部分新加坡人咧喺呢個疫情期間咧都非常之守規矩嘅，亦都非常之配合政府嘅政策啦，去阻隔呢個病毒嘅傳播啦。咁以我哋所見到啦，其實咧違反呢啲措施嘅人真係唔多嘅，係啦。亦都睇得出咧，大家係好想呢個疫情咧快啲結束啦，亦都非常之努力咁配合政府嘅政策啦。咁雖然我哋都好想去旅行啦，但係大家嘅配合咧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咁如果大家唔配合嘅話，咁可能一世都去唔到旅行。所以除咗政府嘅政策之外咧，新加坡人嘅配合咧真係非常之重要嘅。冇錯啦。因為其實你見到其他地方咧，好多國家咧都未必咁配合嗰啲市民。咁當然佢哋有佢哋嘅考量啦。但係如果大家一心一意為咗呢個疫情去付出嘅話咧，咁我覺得係值得嘅。咁從數據上面都明顯見到新加坡政府咧喺呢幾個月咧，佢控制疫情真係控制得非常之好嘅。因為可能好多歐美國家啊，或者東南亞國家，佢哋嘅疫情嘅數字咧都係 keep 住咁創新高嘅。但係新加坡咧已經將呢個社區感染嘅數字咧，已經將佢每日降到一個單位數嘅數字啊，係真係一個好嘅成績嚟嘅。雖然咧新加坡咧的確係有少少客觀嘅因素令到呢個疫情控制得更加容易啦，例如係市民嘅教育程度啊，政府嘅靈敏度啊，甚至乎係新加坡呢個國家嘅大細，因為比較細咧就容易控制啊嘛，係啦。但係咧，其他國家咧都覺得新加坡嘅一啲措施仍然值得參考嘅，好似日本啊同埋英國咧開始參考翻新加坡嘅一啲措施啦，譬如係社交距離，呢啲咁嘅措施咧，我覺得係非常之有效。我亦都希望啦，世界各地其他地方，特別係日本啊嘅疫情啊，可以快啲冇，因為我日日都見到日本嘅疫情咧，每日都創新高咧，我都非常之擔心。好啦，今日條片咧就嚟到呢度結束啦。咁大家如果有任何意見咧，都可以 comment 話俾我哋知嘅。咁大家如果中意條片嘅話，記得 like 啦、share 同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我哋下次見，拜拜。